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Annis 嘅 channel 啊！我哋今日咧就會講關於 BNO Visa 嘅話題喎。咁咧有可能有啲觀眾咧就會話啦，BNO Visa 咪你早排咪講完咯，咁而家仲有咩好講啊？咁咧其實咧今次咧係想大家去清楚了解到咧，究竟我哋 BNO Visa 咧究竟有啲乜嘢嘅權利啊？咁所以咧今次呢個節目咧，其實咧就會比較 informative 啲啦。但係咧係唔會提供任何嘅法律意見啦，亦都冇一啲建議俾大家嘅，係純粹咧就係一啲資訊性嘅分享。咁咧，如果大家有興趣，我呢個 channel 咧，記住 subscribe 啦，因為今集咧嘅內容咧係好重要、好重要嘅，但係咧係只限 subscriber 去睇嘅啫，所以你而家睇到呢一個咧，就證明咗你已經 subscribe 咗我呢個 channel 啦。咁啦，我哋事不宜遲，就準備開始講今集嘅內容啦。咁今日嘅內容咧，其實咧我會好清晰，或亦都好小心咧，係根據我喺internet 上高 search 嘅一啲內容啦，係一啲公開資料去整理理解咗之後咧，就再同大家分享嘅。咁會講啲乜嘢內容咧？就例如係一個 BNO 嘅背景係咩啦 ，BNO Visa 究竟有啲乜嘢基本嘅權利咧？亦都有咩係有限制嘅咧？而英國常見一啲福利啊，例如 free school meals 啊，老人家免費搭巴士等等之類嘅嘢啦。咁究竟 BNO Visa 嘅持有人通常可以用啲乜嘢嘅服務同支援呢？同埋啦，究竟點樣分嗰個叫做 public funds 同埋唔係 public funds 啊？咁今集咧，我唔會講任何我個人嘅建議嘅，只係純粹咧就係同大家去分析下究竟個制度究竟係點樣分類嘅。咁而第一個部分咧 ，BNO 係啲乜嘢咧？咁我就講少少背景，等大家清清楚楚知道個制度究竟係點樣先啦。咁 BNO 啦，個全名就係 British National Overseas 嘅。咁喺1987年開始咧，就開放俾香港嘅居民啦，登記一種叫做英國國籍嘅類別啦。但係當大家聽到英國國籍啊嘛，咁即係我係英國嘅公民啦。首先大家要清楚知道一樣嘢，公開資料顯示咧 BNO 嘅身份係有幾個特點嘅。第一樣嘢咧就係佢係英國國籍嘅一種，但係咧唔等於英國嘅國民，本身係冇自動居英權嘅，亦都係咧有呢個英國領事嘅協助嘅啫。咁所以咧，大家首先要搞清楚啦。所以咧，因為咧，我最近咧其實聽到有好多人咧就講緊呢個平權嘅問題啦。咁大家咧就要小心分析下，究竟 BNO 當年啊，其實係點樣形成出嚟嘅咧？咁當年咧，大概係有300萬人咧係有資格申請嘅，最終咧就大概 around 200萬人度啦，就成功登記，就有呢個 BNO 嘅。好啦，接住落嚟第二部分咧，我就開始講呢個 BNO Visa。我哋講緊嘅5+1，究竟係點樣運作嘅咧？喺由2021年開始啦，英國咧就推出咗一個叫做 BNO Visa 嘅 route。咁簡單啲講咧，就係英國合法居住5年可以申請永居 IR。咁而永居滿咗1年咧，就可以申請呢個入籍噶啦。如果咧你符合佢所要求嘅條件，咁呢個制度係公開嘅移民簽證政策，但係咧唔代表你有自動享有一啲權利嘅。所以咧，公開資料顯示咧，就申請呢個簽證嘅人好多咧，都係家庭啦、專業人士啦、學生啦、技術員工嘅人啦，各行各業咧都係有嘅。好啦，我哋而家咧就講第三部分咯。第三部分咧就係講 BNO Visa 究竟咧有啲乜嘢權利啦。咁根據公開資料顯示咧，BNO Visa 持有人咧其實係可以喺英國合法去居住嘅，亦都可以做嘢啦，可以讀書啦，亦都咧享有 NHS 嘅醫療服務嘅。只要咧佢係俾咗 IHS 醫療附加費就可以噶啦。咁而小朋友咧係可以入讀英國嘅公立學校嘅，而符合資格嘅
BNO Visa 嘅 holders 啦，可以登記做選民嘅喎。咁但係咧係以官方嘅選民登記網頁為準嘅。咁而呢啲全部咧都係簽證本身嘅基本功能嚟嘅。對於第4部分咧 BNO Visa 究竟有啲咩限制？呢個 topics 咧其實咧就最多香港人咧其實係搞唔清或者有啲混淆嘅嘢，所以咧我就覺得必須要咧就同大家咧分享一啲關於公開資料所講述嘅內容啦。而比較多人關注嘅咧嗰個限制咧，其實咧係包括有啲乜嘢咧？就係講緊嗰個public funds 啊。NRPF 呢樣嘢啦，咁咧大部分 BNO Visa 咧係會附帶依個條件嘅，即係意思乜嘢咧？就係公開資料裏邊咧就列咗一啲 public funds 係現金福利嚟嘅，但係呢一種簽證咧係冇直接涵蓋喺呢個 BNO Visa 入邊嘅。咁即係點樣啊？呢個咧唔代表係冇支援冇服務，只係代表咗某啲特定類型嘅福利咧係唔可以包括喺呢個 Visa 裏邊嘅。咁不如我哋詳細講下究竟係關於啲乜嘢啦。咁未講 public fund 嘅時候咧，我就想講下咧，好多啲香港人咧就問關於究竟 BNO 護照係可唔可以用嗰個 e-gate 咧？答案係唔得嘅，係 BNO 嘅護照咧，仍然咧都係需要排隊去入境啊。咁所以咧 BNO 護照咧係唔可以用 e-gate 嘅。咁大家咧就記住啦喎，見到個 e-gate 唔好行咗去 e-gate 嗰度，係要去人工櫃台嘅。好啦，咁至於咧第5部分咧，我就想講下咧喺英國常見嘅福利啊，究竟個分類係點樣嘅咧？有邊啲係 BNO Visa 嘅 holder 咧係可以用嘅咧？有邊啲係唔可以用？用咗咧就中晒個地雷啦。因為咧嚟緊我哋講緊入籍嘅時候咧，就係講緊其中一個 point 就係唔可以攞 public funding 㗎。咁所以咧大家咧就要記住留意啦。咁而家咧就講下大家最關心嘅部分啦，就係究竟 free school meals 同埋老人家免費搭巴士啊，一啲交通優惠啊，教育服務啊，文化到底屬於邊一類嘅咧？根據呢個公開資料講啦，如果咧係屬於 under public funds 咧，咁咧就有一啲類別嘅。以下咧就係官方清單入邊咧最常見嘅例子啊。例如係 free school meals 啊，咁呢個咧免費學校餐啊，其實咧今日咧我就係見過喺 Facebook group 入邊咧就有一個谷友咧就問啦，我可唔可以 apply 個free school meals 啊？其實咧我想講俾大家聽，呢一個咧係屬於收入測試嘅，咁咧。公開資料裏邊咧就講咧呢個咧係屬於 under public funds 嘅，咁所以咧大家咧真係要注意啦。因為咧呢一個咧其實咧學校餐咧係可以自己自費買嘅，但係免費校餐呢一個資格啦，即係我哋講緊嘅 free school meals 咧，係屬於 public funds 嘅其中一個類別嚟嘅。咁而 child benefits 啦，兒童津貼啦，咁呢個咧係屬於一個典型嘅現金福利嚟嘅。咁咧佢係屬於 public funds，因為咧你係會收到錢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你哋都係唔可以隨便咧就走去申請啊。咁另外啦就係呢個 housing benefits， 即係房屋補助津貼嘅。咁呢個咧都係唔可以嘅，而 universal credit 啦，收入援助亦都係唔可以嘅。咁 council housing 咧，呢個公共房屋嘅提供咧，亦都係大家暫時呢個 moment，如果你係 under BNO Visa 嘅，都唔可以申請。咁另外啦 ，tax credits 啊，咁咧 tax credits 咧都係唔可以申請嘅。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 pension credit， 即係長者低收入嘅補助，
都係唔可以申請嘅。所以咧，以上全部咧都係一啲 public funds 嘅類別，同埋究竟佢係 under 邊一種福利嘅。咁但係咧要小心嘅一樣嘢咧，就係可能有好多啲人咧係唔係好清楚究竟唔屬於 public funds 嘅服務啦，或者交通啦，或者係教育方面啊、文化方面，究竟係啲乜嘢咧？好啦，呢啲咧就係喺根據呢個公開資料咧顯示，係唔屬於 under public funds 嘅項目嚟嘅。咁首先有啲咩咧？就有我哋俾咗嘅 IHS 啦。咁我哋俾咗 IHS 之後咧，其實咧就可以享有個 NHS 嘅服務啦。咁咧呢一個咧係我哋 BNO Visa 咧可以享用嘅服務啦。咁呢個咧係屬於全民醫療服務嚟嘅。咁而公立學校嘅教育啦，我哋講緊嘅 school education 啦，亦都係全民服務，唔屬於 public funds 嘅一種。但係咧頭先講緊咧。Free school meals 咧係另外一回事嚟嘅，因為呢個咧係公共福利嘅類別，咁係屬於 public funds，係大家唔可以申請嘅。咁另外啦，就係老人家免費搭巴士呢樣嘢啦。咁咧有一啲叫做譬如older persons 嘅 bus pass 啊、freedom pass 啊，呢等等之類嘅一啲 pass 啊，我哋咧就係講緊咧呢啲係屬於交通政策方面嘅，係由呢個 council 設計啦，所以公開資料顯示咧仲未擺咗喺呢個 public funds 入邊嘅咯，咁所以咧佢係屬於交通優惠而唔係收入補助嘅一 part，所以咧就唔屬於 public funds 啊。好啦，另外咧就係學生嘅交通優惠啦。咁咧嗰啲 young person cards 咧，其實咧就都係屬於交通上嘅折扣優惠嚟嘅啫。咁所以咧亦都係唔屬於 public funds。咁而博物館啊、圖書館啊或者啲社區中心嗰啲服務咧，呢啲係屬於公共文化服務嚟嘅，所以咧都唔係屬於有任何關於 funding 方面嘅嘢啦。咁而 adult education 啦，其實大家都有聽過啦，例如好似伊索啊呢啲英文班啦，仲有一啲我哋講緊嘅係 upgrade 嘅 skills 嘅班啦。咁嗰啲咧其實咧都係屬於一啲教育服務嘅，亦都係唔屬於public funds 嘅。咁但係詳細咧，其實咧你哋咧係可以咧向嗰間學校啦，或者你嘅 council 啦，去問清楚先至好 apply 咧，係最穩陣嘅。好啦，到去 local council 啦，有啲係非現金嘅服務嚟嘅，即係你唔會攞到一啲 cash 啦，例如係咩咧 housing advice 啦，或者係啲 debt 嘅 advice 啦，又或者係啲家庭支援嘅服務，因為佢哋係屬於服務，唔屬於呢個福利金啊。咁所以咧，總之你唔係攞錢呢一樣嘢咧，咁佢都係唔屬於佢哋講緊嘅 public fund。好啦，另外咧就係一啲特殊嘅個案，例如係你遇到好重大嘅困難嘅時候嘅一啲服務啦。咁咧根據公開資料顯示咧，任何人啊都可以喺嚴重嘅困難裏邊咧，例如你冇住所啦，咁地方政府即係我哋講緊嘅 council 啊，可以提供一啲服務性質嘅協助嘅，呢啲咧係按個別去處理，亦都唔係現金嘅福利嚟嘅。所以如果大家咧有需要咧，應該係要直接咧向官方啦，或者係 council 去問嘅。咁而呢條片咧係唔會解讀任何一個個案，亦都唔會提供任何嘅建議俾你哋嘅。咁所以咧，大家咧其實有問題咧，都係咧要去問清楚 council， 咁咧係最穩陣嘅。咁而第6部分啦，究竟 BNO Visa 咧有冇啲可以用嘅服務類嘅支援咧？呢啲咧全部咧其實咧頭先所講嗰啲啦，都係顯示一啲服務類嘅支援嚟嘅，亦都咧係唔包括你會得到一啲現金啊。咁我想同大家講咧，有一個 Hong Kong BNO Welcome Program 啦，究竟佢哋提供啲咩 service 咧？佢哋有提供一啲關於語言嘅服務啦，或者係一啲求職嘅支援啦，
甚至乎咧俾到一啲生活資訊你嘅。另外咧就仲有一啲社區活動同埋咧呢個 mental health 嘅支援嘅。咁而成人教育課程咧都會係有某部分啦係會大家可以申請到，即係可以申請到嘅。咁另外咧，其實 Council 咧係會提供一啲成人教育課程啦。咁大家咧都可以問翻自己個 Council 咧，究竟有啲咩有啲乜嘢課程咧係佢哋提供嘅。而喺你求職或者係你喺你個職涯方面咧，有一啲支援性嘅嘢咧，其實係佢哋咧Council 嗰邊咧都係有 supporting 嘅。例如好早之前咧，我有講過啦，關於譬如 CV 究竟你哋點寫啦，求職嘅技巧啦，或者係面試班啦，或者係一啲關於你做嘢嘅時候可能有啲諮詢情況嘅，其實咧你哋咧都係可以去聯絡 Council 嗰邊咧，就同佢講啦。我想揾咧呢個叫做career support 嘅，咁咧佢哋咧就會有一 refer 你另外一 team 人啦，咁咧就會聯絡你，咁然後跟住咧就會問下你有咩需要啊，例如你好 struggle，究竟你點樣寫個 CV 啦，同埋或者可能你而家做緊嗰份工嘅遇到一啲情況嘅，咁有啲乜嘢佢可以即係建議你去做咧？咁咧，但係你要記住呢一切所有嘅諮詢性嘅嘢咧，佢哋係唔會俾 legal advice 你嘅。當你要去問到一啲關於法律上嘅問題咧，基本上就算連 legal advice 又好，或者係citizen advice 都好啦，都係唔會有任何嘅即係部門咧可以根據你個 case 去答你個內容，佢只會咧就提供一啲即係官方資料啦，例如係你覺得自己係咪俾人哋扣糧啊，諸如此類嗰啲咧，咁佢會俾一條 link 俾你，然後跟住咧你哋咧就要自己去睇，究竟你而家遇到嗰個個案係唔係屬於你應該要去做一啲我哋講緊嘅叫 appeal 啦，或者係一啲投訴啦等等之類嘅項目咯。好啦，咁另外咧就係關於一啲 charity 啦，佢哋或者啲 community 嘅支援啊，咁好多時咧其實咧一啲慈善機構啊，或者係我哋而家身處嘅一啲社區啦，有部分嘅社區中心佢哋咧係會提供一啲 mental health 啦，一啲家庭支援啦，甚至係一啲點樣去融入呢個社區嘅一啲活動咯。咁大家咧可以不妨咧留意下咧，譬如有啲教會啊，或者你嘅 council 啊，會唔會有呢一啲 information 去喺website 嗰度，即係同大家 sharing 咧？咁大家咧就一定要留意啦。咁而 Council 嘅非現金服務咧，例如頭先講緊嘅 housing advice 啊、debt advice 啊，或者係一啲關於家庭同兒童嘅服務啦、社區活動啊等等之類嗰啲嘢咧，咁呢啲咧其實咧唔係一啲分定嚟嘅，咁所以咧大家咧都可以咧去問翻你哋個 Council 究竟有啲乜嘢可以提供服務去協助你哋啦。咁最後啦，都要補充一句嘅，因為今日所講嘅全部內容咧，都係一啲政府嘅網頁啦，係一啲公開資料嚟嘅。咁咧所有嘅嘢咧係 based on 政府嘅資料，就去同大家去分享啦。關於究竟有邊啲屬於 public funds 啦，有邊啲係唔屬於 public funds 嘅。咁但係咧，由於每個人嘅情況都係唔一樣嘅，如果有需要嘅話咧，係記得查官方網站，或者咧就問你哋嘅 council，而唔係問 Agnes 啊，因為我咧絕對唔可以代表官方去回答大家任何個人化嘅提問嘅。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繼續留言俾我，去講下你哋究竟遇到嘅情況係究竟係點樣啦。但係咧，如果大家遇到一啲好重要嘅問題需要建議嘅話咧，都係大家咧記住揾翻 council 去問下，問清楚
就唔好誤墮咗你申請咗任何嘅 funding 咧，而令到你入唔到籍咧，咁就好無辜噶啦。好啦，多謝大家收睇，我下個禮拜咧就再會揾一啲好重要嘅資訊幫到大家嘅，大家記住留意，記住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拜拜。